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香港煮意，我係阿小。今日我會為大家介紹一個健康版魚香茄子。茄子唔使落油炸，亦都唔會落鹹魚。同份量已經顯示咗喺熒光幕度啦。咁準備好晒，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啦。首先我哋要揀一個表面光滑啦，而且撳落去實嘅茄子。將茄子切開一半，之後再切片。然後咧，每一件咧就切到佢好似手指咁粗左右就可以噶啦。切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啲茄子咧擺落去呢個兜度啦。咁我哋要排一排佢啦，唔好等佢黐埋咗咧，黐埋咗就會好難熟噶啦。排好晒啲茄子咧，我哋就可以攞落去蒸。咁我哋會較6分鐘啦。喺茄子蒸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炒埋啲豬肉佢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先燒熱隻鑊啦，落適量嘅油，再加2瓣嘅蒜蓉。我哋要爆香啲蒜蓉啦，爆到佢咧有香味。當聞到咧蒜蓉嘅香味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200g 嘅免治豬肉落去啦。咁我哋咧要炒到佢轉色，變咗白色咧，熟晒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咧去睇下啲茄子啦。用筷子篤下佢，如果好輕易篤得穿就熟噶啦。咁我哋咧就落晒啲茄子落去啲免治豬肉嗰度啦。咁我哋兜一兜佢啦，落2茶匙嘅生抽，2茶匙嘅老抽，3茶匙嘅魚露。我哋簡單兜一兜啲材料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撥埋一邊。我哋落1茶匙嘅豆瓣醬，爆一爆香佢。聞到有香味啦，我哋咧就落埋1茶匙嘅糖，我哋繼續兜一兜佢，等到啲糖咧都融合埋一齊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落蔥啦。蔥花我哋可以隨個人喜好落多落少都得嘅，但係咧就切記唔好炒咁耐啦。我哋輕輕兜勻佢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可以上碟啦，係咪聞到好香呢？聞唔到唔緊要。你哋試下煮你就知道幾香噶啦。雖然冇油炸又冇落鹹魚，但係個賣相都好靚噶。zoom近啲俾大家睇下。我哋唔使用鹹魚嘅原因咧，係我哋用咗呢一支魚露。我哋試咗好多隻魚露咧，發覺呢一隻咧係最有鹹魚味噶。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，亦都可以喺留言區分享下你嘅心得。最緊要係訂閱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啊！多謝晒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